哋嚟到東莞啦，金島家宴啊！聽講佢喺春節期間推出咗好優惠嘅套餐啊！你哋咪喺度煩緊過年過節，啲酒樓啊收晒工，去邊度食啊？或者係出邊嗰啲酒樓又加價，咁呢一間咧就絕對包你滿意啦！睇佢呢個裝修以為好貴，諗唔到佢咁抵嘅喎。嗱，有幾抵啊？同你哋去睇下，好多年貨小食啊！嗰邊仲有一個好大嘅海鮮池啊！過年過節肯定要食翻下好噶啦，東星斑啊呢啲全部都有啊！但係你睇佢啲菜價標晒出嚟，68蚊、52蚊，茄子煲38蚊，真係好抵食啊！我同你哋講，你睇佢個廚房透明、乾淨、衛生啦，跟住佢哋嗰啲點心唔係預製菜嚟㗎，係手工現包㗎。嗱，一樓咧就係大廳啦，二樓就係包廂啦，佢包廂可以坐10到20個人㗎喎。哇！而且環境好靚啊，佢2樓都有佈置㗎，嗱佢包廂大中細都有啊，認真舒服啊！未開飯之前咧，仲可以坐喺個茶台度食下水果啦。哇！佢呢度仲有一個超大嘅停車場啊，停車超方便。老細，我想問啊，今日呢個套餐咁抵食咧，有冇加收服務費㗎？話晒春節啦，我哋套餐係冇交服務費嘅。為你點讚，今日真係好抵喎！果然人生得可愛咧，都特別大方。特別識做生意嘅，哇！你睇佢呢個春節套餐真係好抵啊，888嘅，1388嘅，我哋今日咧就食呢個1388嘅，6到8位餐，富貴花開啦，好事大利啦，梅開二度啦，全部都係好意頭嘅名啊！嗱，老細見我咁靚女咧，又好客啦，呢圍台都係老細承包嘅，同我一齊食個生蠔先。哇！真係好大隻喎，我第一次見生蠔加粉絲喎，幾有意思喎又。我食咗錯流心嘅感覺，哇！好甜啊！又鮮又甜，好悶喎，正啊，已經食晒啦，但2啖，口冇咁大，啊，再食下啲粉絲，嗱，飲埋啲汁啊，蠔汁唔好猜，唔好猜，好鮮甜，好正，冇得自賣自誇㗎吓，我話好正，好食啊！哇，仲有驚喜㗎，老細。哇！好，恭喜發財！哇，謝謝，唔係兩封我嘅咩？哦，你㗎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好，一人2封。謝謝。不過呢度好意頭啊，仲有財神派利是封俾你喎。係咪錢嚟嘅先？我哋嘅靚湯咧，每日早上師傅新鮮整嘅，煲足4個鐘。哇，好正啊佢。好足料我師傅都。係冇錯。用咗4斤幾嘅料去煲嘅湯。好喝！我今年要橫財就手啊，就係佢呢度送啦，海參豬腳，哇，幾大條啊，短，佢都係酸胡汁啊，好口大啊，好好食啊呢個。到咗東莞點可以唔食燒鵝㗎？冇一個酒家嘅燒鵝係令我失望嘅，哇，好好食，好香啊，好脆啊，而且佢係唔會好肥膩嗰種啊，我喜歡。真正靚嘅叉燒一定要係用呢啲層次分明嘅肉去做，你一啖落去就肥瘦相間。呢道餸叫做金銀碗碌避風塘焗新海蝦，嚟啲招式乾嘅招式，好香脆啊！包羅萬象，大連鮑魚炆土雞，爽口大，好入味啊！嗰啲醬料好特別啊！多寶魚佢啲魚咧非常之有水準，超級嫩嘅入口即化。佢哋嘅點心咧就係到店必食㗎啦，外酥內煙韌，啲芝麻又好香口喎。佢呢個1388嘅套餐咧，又有鮑魚食啦，又有海鮮食啦，又有海參食喎。怪唔之得咁多街坊過嚟飲早茶啦。嗱，過年過節想聚會嘅家庭聚餐嘅就唔好錯過啦喎。